今次同大家講嘅係樓上行路聲嘅原因。呢件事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嘅，相信好多人都會遇到或者聽過呢啲咁嘅事啦。話說我10幾歲嘅時候開始咧，就自己一個人住喺村屋嘅3樓，咁上面就係天台。咁呢啲樓上嘅行路聲咧，其實就由細聽到大，習以為常。我都唔知道呢啲原來係同鬼或者靈異嘅有關嘅。咁我都有同我屋企人講過啦。咁點解樓上冇人，但係會有行路聲啦、拉凳聲啦，或者跌波子聲？咁佢哋都係嗰啲話唔好理啊，冇嘢啊之類咁就算。咁講翻件事啊，我個同學當時就嚟我屋企打機，大約係晚上10點零11點，玩玩下就聽到樓上有人行路嘅聲。咁我就唔驚啦，因為慣咗嘛。但係我同學就好驚，我望到佢咧，佢就望住個天花板呆咗咁嘛，塊面都青青地啊嘛，然後就話要走啦，即刻要走。咁我都走就走啦。咁啊之後再見翻個同學講翻，佢就話其實當時咧就見到一個朦朧咁半透明嘅人影咧，就倒吊咗喺個天花板上面行緊路。咁即係話咧，嗰啲行路聲咧，其實就唔係喺上一層傳過嚟，而係嚟自自己嘅天花板。咁其實我當時就唔信嘅，咁都冇理佢。但係過咗即係好多年之後，我回想翻呢件事，我覺得佢應該係冇講大話。即係一個10幾歲嘅僆仔，佢當時應該係未有咁嘅創意同埋經驗去作呢個故仔去呃我。咁所以最後我覺得佢講嘅應該係真，佢應該真係見到嘢。咁好啦，今次嘅故事就嚟到呢度，下次會講下跌波子聲嘅事。